恭喜三位先，恭喜，多謝三位。相隔對上真係草蜢自己嘅演唱會都4年啦，即係邁向30，而家係29歲半咁啦。所有你啲 fans 啊、觀眾期待，係啦。我哋自己都好期待，其實係嗱，即係相隔咁耐啦，其實中間你哋都不斷做 tour 啦。其實啱啱完係3月嘅時候喺新加坡度。係啊，啱啱完個 tour 最尾站舊年同遠亞嗰個熱身嘅啫。個 special project。好啦，今次講下啲嚟緊呢個演唱會係 Be Free。係啦，有冇咩特別嘅？其實 Be Free 好簡單啫，我哋3條友啦，成個位主演就係3條友 Be Free，三位一體。但係嗰個同音字咧就 Be Free。咁我哋想今次就啲觀眾入嚟咧，即係睇完我哋嘅表演咧，即係要好 free 咁走出嚟。即係呢個係我哋今次嘅 mission 嘅目標同埋目的。你哋嘅演唱會都好興奮㗎啦，個個都。但係因為近年即係我哋好留心即係香港嘅時事㗎嘛，都即係生活有關。咁我覺得而家啲人咧好繃緊，即係做嘢啊。唔係，因為近越嚟越怨氣太多。係啦，好需要呢個香港嘅市民咧，太多怨氣，其實要多啲娛樂。係啦，所以我作為一個娛樂人咧嚇，我係一路任何場合都係希望令到大家開心。係啦，即係咁樣先係真係做一個 performer 啊嘛 ，entertain 咁嘅 performer 啊嘛。仲要打啲正能量出嚟咧，因為我希望多啲正能量喺香港，即係俾多啲人有多啲正能量，多啲希望，多啲開心，呢個係。所以今次有個 slogan 啊，係我要跳舞，唔跳會老啊你。係啊，呢句就係笑得幾開心啊！因為我哋近年，因為我哋近年搞 tour 嘅時候咧，就發覺好多朋友啲即係開始。要 enjoy 啊嘛，喺個 party。但係有啲人係咁嘅，喂，我好似唔好啦，好似唔好意思嘅啫。我心諗，如果你唔喐啊，你再唔喐，你中老啊！所以你快喐 ，if you don't move，you get out，係咪？所以我哋今次嘅口號就係我要跳舞，跳會老。哇！咁啊真係好食啊，真係。因為想即係知道佢哋好繃緊啦，工作好忙啊，好少做運動，係時候咧嚟草蜢運動會啊！唔係嗱，從個 poster 睇到今次個包裝造型啊，有啲新嘅嚇，即係。好貴嚟㗎啦！係啦，嗰個係我哋個創作總監啊朱祖兒喺法國特登同我哋 handheld 翻嚟嘅3個 art piece 嚟嘅。係嗰個帽咧，即係雖然3個帽好似嘅形狀唔同，影咗出嚟可能做嗰啲色啊，真實咧係一個 art piece 嚟嘅，係木條嚟嘅，全部好有藝術，搞到我哋3個品味高晒。係咁的而且確，你要觀眾係有新鮮感咯。係咪？即係唔同階段嘅草蜢，但帶到俾觀眾啊！今次有。但係我哋每一次演唱會咧，就係即係嗰個造型啊，嗰啲衫咧，其實都大家都係好重視嘅。係。咁我哋所以咧，今次咧不能忽略，即係所以交晒成個重任俾阿朱祖兒，因為佢高品味嘅，成日周遊列國拍廣告嗰啲嘢咧，真嘅啦。即係睇啲嘢好靚眼先，咁佢同我哋3個性格，咁所以佢幫我哋即係 tailor make 嗰啲咧，我哋就好放心。即係啱你話嗰個新鮮感咧，其實呢個演唱會我哋都希望打啲新鮮感俾啲觀眾，就係唔同 program 每一日，即係唔係每一日，我係分即係每一餐，分咗 A B 餐， A B 場，總之單數嗱，總之單數咧就係第一場 program。B 雙數話俾所有啲讀者知嚇，即係準備嚟睇草蜢。雞定牛啊？唔係，今次個 idea 其實咁樣，我哋有一次咧早餐例會，咁我哋咧茶餐廳就知啦，食早餐，我哋有食先啦。咦唔係喎，呢個好 idea，我睇咩好 idea 啊？嗱早餐，琴日你食咗叉燒通粉，又喺度開例會，今日唔係啦，我哋食雙蛋火腿通粉。不過仍然有奶茶同埋麵包蛋，嗱呢啲係冇嘅。但係你 A B 餐咧個 main course 有變喎，有變喎，係咪？即係第一場個呢個run down 就係呢一個，但係第二場雙有啲唔同啦，有啲唔同係你食起上嚟，奶茶咖啡麵包冇聽過呢隻歌喎，阿強，你又話有咩歌？我嚟到嘅時候，而家冇咗呢隻歌。最少睇3至5場，我哋唔敢咁講。不過今次要睇晒成個內容咧，即係草蜢演唱會。你帶下佢啲 fans 一定睇。唔係帶下嗰啲係一定睇晒，但係你如果你話睇，即係平時我睇一場演唱會嘅話，你如果睇我係一場嘅話，係睇唔晒咯。係咯。我根本即係我單數呢一場，
相信我第二個 run down，咁你唔係完整睇晒我成個演唱會咯，一部分啫，即係唔係全部 run down 嗰部分一部分啦。係咯。咁因為原因咧係我哋自己咁多年來咧，即係好多唱片裏邊嘅歌曲咧，我哋係擺唔晒落個演唱會上面。咁但係我哋又貪心，又好想即係唱多啲好歌。Paco 都知㗎啦，你知紅館咧有限時㗎嘛？去11點半就可以罰錢。我哋覺得作為一個專業嘅歌手咧，係唔應該投資者同老闆咧要罰錢嘅，係咪？專業啊嘛，你一定要 on time 做完呢件事。但係我哋咁多歌點算咧？唔怕，撥你聽啊嘛，係嘛？解決咗佢嘅問題。哇！呢個真係喺呢個商業社會嚟一個。呢啲係一個專業嘅 artist 俾到顧及因為商業嘅嗱投資者係咁支持，梗係都冇理由令佢令到冇錯咁樣規管啊！你都係想啲 fans 開心嘅嗱，準時開場其實已經做到啦，係啦，係咪？大家準時入場，係啦，冇錯。即係嗱，你慣性，你睇下我哋去睇外國 show，人哋真係就準時開場。咁你喺度，即係你遲係你嘅損失。係啊，啱。所以我哋今次呢個，我覺得對得住觀眾，又對得住老細。唉，真係乖啦，草蜢，自己係咁讚自己。呢個服裝嗰邊就朱祖兒全部設計啦，舞台都係，舞台都係。有冇率先透露下有啲咩嘅特色咁咧？佢成日都話咧，即係佢成日都話草蜢咧就唔應該做好似即係 solo 歌手咁樣，即係啲台咧就比較四四正正啲嘅，因為佢覺得你三個啲 level 企出嚟咧，佢應該唔同。佢成日係啦，佢成日咧要設計啲台俾我哋咧，啱靚啱撐。又要斜啊，又要成咁，佢話你企度好有型㗎啦咁。我係啫，但係即係你同喺個斜台跳舞跑步一樣，你跑斜台喎。我話喂，體能上好犀利。佢話你三個大老倌嚟㗎嘛，你哋應該做到。咁啊，你哋要自己練習啦。咁我哋咪有自己三個分別自己就秘密練兵啦。因為早幾年有一個台，我唔知阿 Paco 你有冇睇我哋個演唱會嗰個台係冇一分平，即係全部斜板，全部都係斜嘅。即係我哋要岩嚟岩巢，跳嚟跳去，你唔可以停咯。你好少機會可以企定咁，企可能係咁樣打斜咁咯。嗱，你企呢啲咁樣，住個腹肌，即係波華用好多，都係斜啊嘛。即係今次都有少少一啲係不規則嘅。其實真係有難度嘅，因為每一次喺啲燈光裏邊咧，即係可能會掩樣嘅時候咧，我哋好容易會有意外嘅。其實所以女歌手嚟擔心啦，係啦，即係寸高嘅。但係我哋個樣都有，我哋歌手嚟㗎，我哋做得好嘛，有一半嚟㗎，一半又要着高踭鞋跳舞，都唔知搞乜嘢。其實朱祖兒都話嘅，佢話哇要 design 草蜢嘅設計草蜢嘅服裝咧，即係佢直情係好多係 costume 嚟嘅，即係女裝咁樣做啊，好犀利嘅，因為曾經有啲朋友都見過我哋啲大裙咧係，哇成張台咁大，即係到我哋都好犀利㗎。小鳳姐之後到我哋啦。咁音樂樂隊方面咧，係咪都係即係以往嘅？係同上一次一樣，就係音樂總監就係何炳師爺哥哥啦。咁啊其他嘅樂手都係我哋班上合作開嘅，即係已經大家好熟練。冇問題，因為走好多 tour 啊嘛。係咯。哦，好啦。好玩啊！今次好搞笑嘅真係。因為我用熟嘅樂隊就有一個好處就係話，有時咧我大家夾啊嘛。同埋咧，你知最呢場咧一大 encore 興奮嘅話，有多聲嘅話，咁我哋又衝上嚟㗎啦嗱。嗰班熟嘅咧，你真係你唱乜嘢我就噔，即係就你嘅。咁所以一定要用熟嘅自己熟嘅 band 咧就好多，隨時彈到隨時唱到。如果我哋諗緊個套餐，因為咧而家你知有啲嗰啲網上好多即係聯絡到我哋㗎嘛，係咪先？咁佢哋成日話咧就係哇香港其實香港好抵，我覺得個個都話哇咁平嗰啲，咪咯，係咪真係好平？相對500澳門都貴過啦。係啦。咁啊，通知會成日話不如我哋整啲套票餐，即係落嚟香港睇草蜢，又可以去玩多幾日，係咪先？其實超值㗎，最超值，最多因為你投資喺個舞台上係個製作認真。樂隊認真，音響認真，係咪啊？所有嘢都係最認真嘅製作，不過係收到最平。真係收最平。
同埋最有經驗喎，我哋差唔多係整個東南亞嚟講最有經驗係做四面台，四面台嚟講係最有經驗嘅香港。外國人做四面台就冇我哋。佢哋中意做三面台，佢哋唔慣嘅，唔慣。所以我話呢個套餐，你有得諗，真係蘇老闆，即係蘇老闆。我不如咁啦，叫佢坐企喺門口舉埋個，因為我係 free 啊嘛 ，free hug 嚇，送埋呢個 free hug。會唔會有咩嘉賓出現咁咧？係啦，好多人都問呢個，因為我哋開記者招待會嘅時候，我請到阿 Chilam 啦，子華啦，阿嘉欣咁樣，咁啊，哇！你哋好多 friend 喎，草蜢，我話係啊，草蜢都好多 friend。不過而家我哋就諗緊，因為我哋已經分兩場啦，係咪先？係。我覺得喺內容上邊咧，嘉賓應該係去到最尾我哋決定，或者驚喜，因為點解啊？我覺得嘉賓嚟支持我哋咧係錦上添花，係嘛？我哋咁多老友，但係唔知分去邊個老友。真係好煩，同埋我哋啲老友都好忙噶嘛，即係到時睇啦，邊個得閒咪一齊玩咯，最緊要開心。好嗱，演唱會就會即將啦，咁早晚都會唔會有音樂嘅再製作咧？問得好啊！其實我哋就而家做緊張新嘅唱片，咁原本咧我哋諗住咧就喺演唱會前就出嘅，係突然間有位公司嘅高人。同我講，佢話：喂，唔係喎，你諗下，而家個音樂生態其實轉咗，即係做宣傳嘅時間咧就短咗。咁短咗咧，啲歌咧就冇似以前，即係張學友嗰啲每天我哋多一些咁經典。其實係因為個宣傳期少咗。佢話但係你咁用心去做音樂，係咪喺咁短嘅時間你又要兼顧演唱會啊，又 squeeze 埋一齊咧？佢哋諗清楚嗱，其實應該完咗演唱會，你再慢慢。做好隻唱片就 promote，用時間長啲去話俾人聽你點樣用心去做音樂，啱數喎呢個真係。咁所以我哋而家打算咧就係10月先出唱片，完咗演唱會先出唱片。但係演唱會前咧，我就為咗呢個演唱會寫一隻主題曲，咁就係先係即係先拔頭籌，就先俾大家聽一聽個樣板，即係新嘅草蜢嘅 style 係咁。咁嚟緊嘅唱片會繼續做，仲有㗎。咁有啲好朋友交咗啲歌，即係我同我細佬又寫啲歌啦。我哋仲有，我哋真係好有誠意，因為我哋一早咧已經係揾咗好多嘅周杰倫交咗歌啦，而家製作人啦，周杰倫交咗歌，就阿黃遠之又寫俾我哋嘅，已經聽咗，即係全部都音樂，即係才女才子咁樣寫俾我哋啦。咁所以嚟緊嗰隻唱片都幾有份量。風格上咧，即係今次可唔可以率先就透露下？其實風格上真係好難。因為咧，我哋集咗29年嘅經驗。嗱，你又諗下，即係如果係周杰倫寫一首快歌俾草蜢，係啊，佢真係寫咗隻快歌嚟啊！而家即係周杰倫嘅音樂係點嘅咧？快歌即係呢個都好期待㗎。但係咧，周杰倫咧就交嘅歌俾我哋嘅時候，佢就話：我就唔得閒編啦，因為太忙啦，又要拍戲啊，點樣咁？你哋編，任你哋點玩，用你哋嘅草蜢 style 啦。咁啊，係咪先？咁即係話咧，嗱呢隻歌咧，佢個 melody 咧就可能係阿 J 嗰個 style，但係湊大佢嗰個娘娘咧就係草蜢，即係我覺得好得意，無端端好似同佢結咗一次婚咁樣，即係同佢結咗一次婚，咁呢個仔係點樣咧？就係又似佢又似我咁咯，我覺得幾得意咯。因為我哋冇正式同阿周杰倫合作過，咁啊，只不過佢上一次嚟香港嘅時候咧，就我哋做佢 special guest。咁因為嗰時 special guest 再拉近我哋嘅關係，咁睇下今次做出嚟嘅作品會唔會令到大家即係耳目一新？我覺得幾得意咯，我自己。我聽落就幾得意，我聽過隻歌，好得意，幾得意嘅。歌詞方面咧，今次又揾邊啲嚟？我哋嗰啲好朋友走唔得㗎，林夕同埋 Wiley 走唔得，都有啲新嘅，即係譬如 Wiley 啊嗰啲好朋友，有啲新嘅。近年新進出色嘅寫詞人，林海峰翳極又話唔肯寫啦，又話要寫俾軟硬嗰啲先啦，一同佢合作即刻話唔寫。預計就係10月推出呢個。預計10月推出，所以完咗演唱會，其實我哋就望兩件事，一件事就係世界巡迴啦，一樣再走去話啦，咁然之後就一方面就宣傳同埋做呢個新嘅唱片。咁因為呢個唱片仲要分係咩咧？分呢個國語同廣東，因為我哋好耐冇出國語啦。咁我哋今次係一次過做呢樣，咁所以又去台灣宣傳啦。咁我都會台灣開演唱會啦。咁跟住就變咗空姐啦。哦，
好啊，好事好事啦。有冇嘢要補充？頭先講嗰首主題曲係叫咩名啊？而家就嗰個主題曲咧好緊要啊，因為我哋隆重其事就話俾 Wyman 聽啦。如無意外，應該係演唱會嘅第一隻歌添。但係佢到而家未搞掂。係啊，勁嘅咧。咁又點補充？唔係因為佢而家去咗第二個旅行，唔係因為佢而家去咗第二個旅行，佢話喺旅行嗰度攞咗極靈感同我寫，所以應該仲勁嘅呢隻歌，因為有第二度嘅地方嘅靈氣。咁我覺得呢隻歌應該仲勁啊！作曲係我小弟，係咁樣嘅，係。好，預祝演唱會成功，大賣大賣，多謝。